全靠你哋噶啦，係啊！我有一首歌想同盧凱彤喺度，盧凱彤，因為咧我幾年前寫咗一首，我哋唱咗一首歌，咁係阿妹盧凱彤寫俾我嘅，咁佢寫完俾我，寫完音樂俾我，咁我就同阿 Wyman 傾，我話呢一首歌係一個即係一個已經今年已經係超過咗50歲嘅人唱俾一個後生仔聽嘅。呢隻歌叫做《親愛的瑪嘉烈》，係成年人唱俾後生仔聽，覺得佢哋好勁，覺得佢哋繼續撐下去，然後個新世界將會屬於你哋嘅。所以就係屬於你哋嘅歌，《親愛的瑪嘉烈》。1 2 3 4。過一年平原，穿過一年長街，宇宙溫暖寂靜，沒有花。車在車站停留。誰給你剪？誰給你剪？如你出走那一天，沒人看見。到目前，誠心祝福你，捱得到新天地。
有 BB 嘅，哦，佢又喺裏邊唱嘅阿妹。好 old school 嘅。有 B B？係咯，咦係喎。